哇，迪 Sir，我哋嚟到大帽山頂有2部新車喺度喎。冇錯啦，咁一部就係車仔，冇錯一部就豪華嘅 MPV。咁係咩型號啊？一部係 M9嘅 DMI 混能版，一部係 Atto One 係純電嘅版本。咁兩部加埋一齊咧，好似好矛盾啊！究竟兩架有啲咩表現呢？我哋試車同大家講下。上車再講。迪 Sir，頭先我哋都提到啦，我哋嚟到大帽山今日一次過有2部新車喺度啦。而家我哋坐緊呢一部叫做 M9嘅 DMI 啊。咁其實咧佢係一部真情車咧，又係 BYD 啱啱而家我就都幾欣賞嘅。佢喺個 hybrid 裏邊咧，佢做得幾唔錯。同埋而家就基本上咧，我哋香港就個旅程好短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即係好少會幾百公里一日噶嘛。咁但係喺內地就唔係啦。即係由深圳走去廣州，或者係出咗廣州隨時發生啊嘛。咁所以其實而家內地咧增程車咧就越嚟越流行，好受歡迎。反而純電咧就慢慢就降咗溫。係啊，因為個里程焦慮始終喺度。你無論譬如我哋香港咧，其實我哋都已經叫相對地多充電樁嘅。冇錯。但係你一同國內比咧，話蚊比同牛比，因為國內咧其實好多城市咧，佢哋連路邊嗰啲位佢哋都有充電樁去俾大家。但係啦，當然啦，快有快充，慢有慢充啦。咁你如果一個長嘅旅程坐住一部純電嘅，都幾多問題會出現嘅。尤其是要經長途公路咧，係啦，冇錯。咁你喺中間咧，其實要充電咧，有機會要排隊。我試過啦，嗰次好大件事，因為我同屋企人去旅行啦，跟住就喺公路嗰度差唔多冇電啦，剩翻20幾個%就揾10幾個%，係啦，咁就好焦慮嘅情況底下揾到一條充電樁，咁我排隊先。排完隊咧，最後我哋因為慢充嚟嘅，即係中充啦。跟住我哋係喺架車度食乾糧，食咗個幾鐘，充翻咗少少電先喐得到。係啦，咁所以咧而家呢啲混能車咧，其實我覺得哇，叫做 Happy Medium， 佢中晒呢個環保條例裏邊，我覺得一個好靚嘅位置。你又符合到環保啦，又有一個解除呢個里程焦慮嘅。咁可能我哋今次呢一部咧，其實佢係一個1.5公升嘅引擎啦，跟住再加咗呢一個 turbo， 再加埋呢一個電落去，所以咧其實佢每一次充電咧，佢都行到過1000公里出嚟。其實頭先咧都各自啦，我哋揸咗2部車都一段時間啦。阿迪想可以分享一下喎。咁我哋今次呢一部叫做 full size 足本嘅7人車啦，你覺得操控起嚟有啲咩感覺俾到你？操控咧就都係 MPV 嘅感覺啦，佢高身啲嘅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呢一架控制嗰個避震咧做得唔錯嘅。譬如我哋過一啲彎咧，好似而家有啲 S 彎啦，一個扭完左，跟住再一個扭右咁樣，你會發覺佢都控制得個車身嘅 body roll 咧係比較係平順，就唔會話搖嚟搖去，咁令到你冇乜信心嘅。咁而家喺一個譬如大山嘅呢個山路啦，咁我哋頭先都未試過啦。咁上山落山咧，嗱佢1500cc 加埋個電混能一齊上山，其實又唔覺得佢冇力嘅喎。係喎，因為佢其實好大一部車嚟嘅。而家呢度講緊5米有多嘅車，咁其實喺香港一個停車場正常嘅位，揼冚嘅嘢嚟嘅。咁但係到我嘅乘坐感咧，我發現一樣嘢。頭先喺車外面望住咧，我已經覺得呢一部車喺啲彎路裏邊好定嘅，即係佢冇啲好特別嘅扭嚟扭去啊！我唔會覺得佢好似一部貨喺度，你見到佢側實，佢完全穩定地喺呢條大山嘅彎路裏邊行。坐咗上嚟，作為乘客咧，其實我個感受更加強烈嘅就係咩咧？佢原來嗰個穩定性做得好好啊！呢部車，我做一個乘客咧，其實唔會有太多過多嘅啷嚟啷去嘅感覺，俾我感覺得到。仲有就係佢都係用翻支太波棍啦。咁呢波棍譬如喺以前嘅 Tesla 啊，以前嘅 Benz 上面都見喺右手邊啦。係有波棍㗎。咁就好容易適應，一上車唔使錄好多嘢啦。咁佢都係有個 start stop 掣咁樣俾你去揀啦，又唔會話坐上去，咦開咗車未㗎咁啊？咁基本上都係一架感覺上會比較傳統啲。咁但係車入邊嘅裝飾啊，或者佢嗰個裝備咧，其實都幾強。前邊呢度可以有一個手機充電啦，仲要50W嘅快充嚟嘅喎，有一個電子嘅倒後鏡啦。
後座先犀利喎，後座好多功能喎。我想講嘅係佢有真正嘅按摩功能啦。即係咩叫真正按摩咧？因為有好多車嘅按摩椅其實用氣囊嘅，佢呢一個真係有嚿嘢喺裏邊揞下咁樣揞嚟嘅。跟住頭先我數過，起碼有5至6個唔同嘅按摩模式啦。跟住張座椅啦，後座嘅2張座椅。佢哋係都可以做到呢個叫零重力嘅位置啦，尤其是我哋乘客位呢邊，可以一掣一撳，即係撳係啦。呢一張凳我而家坐緊呢張會伸到最前瞓低咗嘅，但係後座嗰個老闆位咧就好舒服啦，可以晾起晒腳啊，一個好舒適嘅狀態，半瞓咗喺度一個。似乎而家 MPV 講豪華嘅、大型嘅，冇依張零重力嘅座椅設計咧，好似就會俾人哋爭咁啲啦，係咪？跟住喺佢嘅中控，佢有個手柄咧，嗰度控制到自己個座椅好多樣嘢啦。喺個門把嗰邊咧，佢都仲有好多功能嘅。喺後座中排乘客嘅門把咧，佢哋係可以自己控制得到個溫度，係啦。咁佢哋可以控制到溫度之餘咧，可以控制埋個天窗嘅開關啦。冇錯。喺我哋乘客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我而家冇喺呢個位咧，係一個電視嘅。同埋嗰個電視咧，即係配合埋啊，連最後排嗱第3排我都有試坐過嘅，就唔係好闊落㗎啦。咁但係咧就好出奇啊，真係出奇嘅。原來嗰個凳 pan 係可以挨到好後喎。冇錯。最後排喎，大家要記住，前邊嘅座墊咧又唔係話特別闊。咁但係佢咧又唔會比傳統嘅7人車咧，通常後邊好單薄噶嘛，佢都叫做一張凳嚟嘅。係，冇錯。咁變咗就坐最後排咧，就算坐3個人咧，就已經可以挨得好好舒服啊。係。咁變咗就唔會話逼埋一嚿好焗足。咁第3排都唔錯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呢一下就真係會讚下比亞迪嘅設計師嘅，佢哋玩呢個空間魔術，佢哋今次玩得好靚。佢係令到3排凳各自各都有不同程度嘅舒適可以享受得到。有冇啲乜嘢可以彈得到佢？而家就興晒天幕頂啦，但係天幕頂當然有辣有唔辣。係啦，犧牲咗啲嘢㗎。而家就前後天窗就係都好傳統嘅。總之成架車咧係比較傳統啲嘅，似汽油車。之前舊嘅，咁但係咧又多翻佢嘅 OS 咧，就係而家啲電動車有嘅 OS 啦，冇錯啦。咁唔中意嘅地方，外形係稍為冇咁點樣講？好似譬如如果係騰勢啊 D9，走出嚟好顯赫咁樣。係啦，冇錯冇錯。咁呢架走出嚟就比較平凡啲一架家庭車咯。咁有好有唔好嘅，低調啲。冇錯。但係入邊其實都好豪華嘅。我咧想轉個運動模式俾你試下，跟住係啦。咁我咧就會覺得啦因為呢一部車對於我嚟講，而家冇咗1換1之後，新推出嘅7人車其實就唔係好多部嘅啫。啱啱就係幾個牌子之間都有出咗新嘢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咧佢哋真正嘅對手嚟㗎啦。咁我就會比較咧，佢哋究竟喺裝備上面有冇邊部多咗啲乜嘢，少咗啲乜嘢嘢嘅？我覺得內地嘅電動車品牌，好似大家嘅設備咧，好似俾我感覺就係走去一間同一間去訂，好似大家都你有嘅我都有嘅，冇錯，好少會缺乏嘅。係但係呢一部我覺得多咗少少嘢嘅係咩咧？中排嗰2張老闆凳咧，其實佢哋係小腿個位置係可以提升嘅，自己個角度可以隨意調校。咁樣咧，呢一個係一個優勢嚟嘅。即係如果你稍為長途少少嘅時候，你想真係好放鬆個人，有嗰個腳托呢個感覺會好唔同。係，但係咧我又揾到一啲嘢係人哋有佢冇嘅喎。講緊遮陽簾呢一部好消息嘅就係天幕嘅遮陽簾，佢係有嘅，自己係可以控制晒嘅。尤其是中排嘅老闆自己都有一粒掣，佢俾你控制埋嗰個天幕嘅開關個遮陽簾。但係啦，有另一個遮陽簾咧，中排係冇咗嘅，就係側邊嗰塊玻璃。係啦，因為其他有啲牌子係啦。側邊嘅窗簾咧，其他牌子係有嘅，但係佢呢一個咧就啱啱缺乏咗嘅一個選項嚟嘅。但係唔排除會唔會往後有啲更加高級嘅版本會有埋呢啲嘢出現咧？出奇嗱，你發現咗咁多嘢，我發現有樣嘢都嘅，譬如咁，嗱，即係風睇呢度有啲乜嘢？咦，有得避人吹喎，即係避開晒啲人喎，或者係你想兜口兜面嘅又咁。喂，我中意掃風喎，如果掃風其實就
前後成個感覺會好舒服嘅。不過就呢個好窩心嘅，係，但係又要彈啦。點解一定要喺個 mon 度校咧？係啊，有冇得旋鈕咧？我成日都係話，而家啲車咧就將啲掣咧就收埋晒，係咪因為慳錢咧？整一粒掣其實可能呢個每架車多5蚊。其實咧，我都係傳統派別嚟嘅，你最好俾翻啲掣嘅我，因為係咯，而家真係講緊冷氣模式咧，係一粒掣都冇嘅。但係佢又好得意嘅，佢可以俾你揀喺個 mon 度，比較麻煩，但係都有得揀，有得選擇。咁喺呢一度啦，實體掣我哋會有啲乜嘢嘢咧？會有個模式嘅選擇啦，即係頭先我揀咗個運動模式俾呢個就值得讚嘅。係啦，另外一個咧，可能大家都會關心嘅，因為我哋呢一部有部混能車啊嘛。究竟我自己有冇得選擇？喂，我純電得唔得啊？我純去變咗混得唔得？係有嘅，我哋有一粒仔度可以撳咗佢 EV。引擎嗰把聲啱啱冇晒啦。即係翻屋企泊車或者入停車場就可以 EV 啦。一嚟我一撳翻又變翻 HEV， 咁所以咧其實呢一部車咧都好多個組合俾你揀啦，即係運動模式可以揀啦，有正常嘅慳電模式啦、舒適模式啦、雪地模式佢都有得俾大家揀。大家可能成日會諗啊，喂，其實我喺香港你俾個雪地模式我做咩咧？其實我出到外面試車嘅時候我就試咗啦。雪地模式咧，基本上佢對於電動車嚟講咧，佢幾大作用嘅。佢唔係一定落雪俾你用，濕地啦，濕地啦，或者有陣時你覺得喂唔係喎，有啲車咧佢個 one pedal drive 縮腳，佢幫你剎緊車嗰樣嘢，咁其實咧佢有陣時會好大力啦。咁你有陣時又冇得俾你揀佢關閉啊呢一個 one pedal drive，咁可以點樣做咧？你就係着咗個雪地模式，你一着咗個雪地模式咧，佢會俾翻你自己嘅右腳去控制個迫力嘅。所以咧喺電動車嚟講咧，雪地模式其實都有呢啲隱藏後面嘅功能，大家可以試得到出嚟。即係唔講都唔知喎呢啲。係啦，架車都有㗎。嗱，起碼呢一部有。某幾個牌子我試過都有嘅。幾好用嘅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我好希望我自己隻右腳係控制得翻晒所有迫力嘅。迪 Sir， 我想問下呢一部車你會俾到幾多分佢啊？作為一部7人車。因為暫時未知個定價啦，但係我估計咧就可能50零萬去到60萬到啦。無論係電動車定係混能車，都係冇稅項上嘅優惠㗎啦。冇錯啦。咁變咗我估即係有得鬥嘅。如果50幾60萬咁樣啦。咁另外就係我覺得架車咧，其實就隔音做得 OK 嘅。3排座椅都坐得舒服嘅。冇錯。即係我哋有時就係7人車前後，即係前中排，我哋都覺得 OK。後排就多數都會彈嘅啦，好窄啊，或者好單薄啊，坐落去即係小朋友坐都可能會投訴。冇錯。咁呢一架就算成年人坐後排咧，應該都唔會點投訴嘅。冇錯。係3排都舒服，呢個好難得。咁你會俾幾多分佢啊？我會嗱冇價錢因素情況底下，冇價錢因素我都會俾到80分嘅。好嗱，如果我咧喺呢一個7人車市場裏邊去睇呢一件事咧，我覺得呢一部車暫時俾到我嘅感覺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叫全包宴嚟嘅，佢係乜都俾晒你。佢車裏邊嘅用料，你摸得到嘅地方，感受得到嘅地方，佢都有一個舒適性喺度嘅。咁去睇翻啊，同市場另外一啲牌子比較時啊，佢嘅競爭性都大嘅。我甚至乎可以俾到85分佢。嗱，我如果知道埋價錢，我可能就會上落得到5分嘅，因為價錢會係個好大嘅取決因素嚟嘅。咁有冇競爭性？除咗佢嘅用料之外，咁其實都好多因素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咧等埋佢官方宣佈個價錢，我哋就可以有個最實淨嘅結論俾大家啦。